我哋去睇下嗰個廣告先。今日咩廣告？一條筋啊！好耐冇講啦。點解我今日會講一條筋呢？因為我到台灣見到周圍都係一條筋。咁我啲網友同我一齊去，同啲老友記，喂，屌你買呢條筋翻去賣啦！我想買翻去賣啫嚇。雖然佢喺台灣，雖然話咩正宗一條筋，但我想同大家講，我呢一隻善言莊嘅一條筋呢，係唯一一隻有台灣政府認證可以入口嘅一條筋嚟嘅。OK。咁效果我買咗咁多年就唔使講啦。嗱，其實咧佢又話咩增強抵抗力啊啲，即係因為可以飲噶嘛。咁我唔講啦。最主要咧，我介紹呢個68蚊嘅啫，68蚊呢個碌裝啊。咁其實咧，你邊度痛酸軟唔夠力，咁你咪碌下佢。咁當然啦，效果非常唔錯，亦都有啲客話唔得，但係大部分啲客咧都覺得好唔錯。咁大家可以買呢個68蚊嘅啫。咁其實我哋有支咧298就係700幾 ml 啊，咁嗰支計落去其實仲平過呢支嘅。咁如果大家本身已經有呢隻碌裝嘅咧，咁你可以買支大嘅倒落去都一樣。咁我that's why 我唔會再喺即係台灣，因為我唔知啲效果。呢隻我買咁多年咧，其實我真係以萬支計㗎啦，係真係效果非常唔錯㗎嚇。好似我媽咪過身之前咧，話咩腰痛嗰啲都係搽佢都 OK 嘅嚇。咁68蚊嘅啫，下一張。咁呢個係咩咧？呢個我哋好耐冇講啊，講過一輪，因為好多時冇咗貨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新嘅產品嚟嘅，一個月到啦，叫做美底康。呢個美底康咧，嗱本身我就唔中意呢張圖啊，即係擺明係嗰啲 AI 做嘅啦，做得好差啊。咁但係因為我冇時間去做過第二張圖啊，用10Pi嗰張啦。呢個美底康好簡單啊，邊度痛搽邊度。喂，頑固痛症黑星，邊度痛搽邊度。好似我阿梁 Sir 同我搞嘅時候咧，我每晚都搽嘅。點解咧？搽完咧，有陣時啲動作咧，我啱啱拉到，佢都唔痛啊。但係你始終冇人同你推鬆佢啊嘛。佢過咗個藥效，但係第二日咁佢又會痛翻嘅。但係如果你有啲咩膝頭痛啊啲老人家咧你用一條筋都唔得。嗱，呢個係筋肌都得嘅喎，一條筋主要係骨啊筋喎，佢呢個係肌肉都得嘅喎。咁大家呢個係198，大家要各有各試啦。好，再去。咁呢個係咩咧？嗱，呢個咧係我即係 Lawrence 嗰度提供貨俾我嘅，就呢個我如果中文我哋個睡眠寶啦，其實咧我哋下個禮拜2嘅嘉賓咧，佢有用過呢個睡眠寶啊，咁佢亦都會有分享。咁但係我喺佢嘅分享之前咧，我同大家講下，嗱呢一個咧佢係幫你睡眠嘅，但係佢並唔係安眠藥喎，亦都唔係嗰啲咩褪黑素冇嘅喎 ，OK， 完全係天然嘢。嗱，最主要入邊咧係有個嗰個咩乳鐵蛋白啊。咁上次喺 Lawrence 上嚟都講過啦，原來咧母乳咧係有種記憶喺個母乳入邊㗎。個細路仔飲咗嗰啲 BB 係飲咗嗰啲母乳咧，個母乳係喺個母胎嘅時候咧，就傳遞咗佢呼個母乳啊，傳遞咗好多信息俾佢㗎，包括個睡眠時間。所以當你個乳鐵蛋白植入咗呢一樽咁樣嘅睡眠寶入邊嘅時候咧，你好似睡前兩個鐘食6粒嘅日安良啊，一日食咗6粒嘅，食6粒，你就會慢慢眼瞓㗎，因為佢會 recall 你最基礎個生理時鐘，你要調節翻，可能9點幾10點或者10點幾11點，你就要眼瞓啦。而且睡眠質素又好，加上入邊有迷益生菌㗎，咁最主要係冇褪黑素冇製酸劑冇製藥㗎，唔係藥嚟㗎。咁就冇乜其他嘅副作用啦，所以我哋買得好好啊！咁下禮拜2我哋嘉賓上嚟嘅時候咧，即係香港人好多都瞓得唔係咁好嘅咧，咁你哋可以試下啦，聽佢講佢講到我爭啲連條賓州都勁咗嘅，咁我覺得唔會啦今次呢個嘉賓上過嚟㗎啦，但係今次佢上嚟嘅話題主要咧，我想同我分享下咧，澳門街而家嘅實際情況。究竟我哋以前去澳門我聽人講我未去過啊，就上去呢個信德中心3樓。買嗰啲咩撚嘢順風旅行社嘅買張套票，而家冇晒㗎啦。而家究竟點玩法咧？咁呢個嘉賓會為我哋揭開呢個澳門嘅神秘面紗。咁當然其實唔神秘啦，好多網友都成日去嘅。OK，咁呢個係498蚊。OK，好再去。嗱呢個係咩咧？熟我哋嘅網友知啦。我哋嘅正式我哋最強橫咧就梗係薑蒜醋啦。呢隻係薑蒜醋嘅細佬，即係乜嘢？我哋叫做4青醋，唔係5青汁，4青醋。呢個醋嘅開發咧，就純粹係為咗有啲人頂唔順嗰啲蒜味，有啲人頂唔到，因為蒜薑都係醋啲嘅，佢又比較涼啲嘅。OK，咁你可以飲呢隻醋，大家效果差唔多，但係經歷我哋咁長時間買賣之後，同埋嗰邊嘅營養師俾我哋資料咧，佢咧相對係適合嗰啲，如果你係對通血管個要求，佢有通血管個效果
但係咧佢往往咧係對糖尿病同埋減肥人士咧係更加適合嘅啊！咁你可以試下飲呢一隻嘅4星草，咁呢隻賣幾錢啊？299蚊，貴6蚊。不過佢買4樽咧就送1樽嘅，咁其實你當300蚊樽，買4樽1200蚊就有5樽，其實係230-4蚊一樽到。喂，可以試下㗎，買1樽試下先，因為個人嘅效果唔同啊。咁當然啦，佢而家嘅銷量同我薑蒜草係20:1啊，咁因為爭好遠，因為嗰隻賣先咗啊嘛，啊咁同埋主要通血管的而且確係吸引嘅，因為講真，你血一通你樣樣好多㗎，啲膽固醇都好多㗎 ，OK， 咁大家可以試下呢個係減肥同埋糖尿病比較適合㗎 OK， 好，同埋最後當然要講下我哋好耐冇講嘅 Fuller Skin， 我又翻貨啦，乜你唔係成日有貨咩？我係成日賣晒㗎嘛，呢隻就係有10種功能，抗氧化、抗衰老、美白、保濕、緊緻、協皺、協抖、抗炎護髮同埋抵禦 UA。我咧諗住，不過後來我先醒起，我有太太㗎嘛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諗住咧送一套啡色嘅俾阿 Iris。好。咁但係咁你即係話我啲皮膚唔靚啊？咁你都識講㗎咯喎。咁我梗係唔喺度講啦。但係正喺我諗住送嘅時候，可以同埋啲 friend，佢個 friend 已經同我買咗2套啦。咁因為冇辦法啦，我哋啲supplier上到嚟咧，我都要 sell 下佢嘅，即係等於我見到成哥，我聽見嗰陣時阿李鵬飛即係過咗身啦，李鵬飛話一次，佢係30年前揾阿成哥食飯，可能而家講40年前㗎啦。佢都唔知點解，明明佢約我去食飯，食完飯我無端端行出嚟買咗同佢買咗幾層樓，翻到屋企越諗越奇，對你老母，佢話做乜撚嘢？我哋食飯㗎啫，點解我買咗幾層樓咧？佢話因為冇辦法。佢話成哥話真係厚地，真係太平啦而且嗰度真係心曠神怡啊！哎呀，出邊嗰個海前景好到不得了啊！點，佢話你自己有，你要唔要啊？我講咁我高，屌你老母，冇話外頭買咗幾層樓，咁我哋啲 fans 都上到嚟啊，客上到嚟我呢度 sell 佢，呢個的而且確係好嘅。嗱，街價咧啡色個樽我講1498一樽30ml，OK， 我而家。俾多樽8ml嘅就38ml，係收你都係1198，咁已經夠平啦。唔係1998，我俾2套你，即係有30ml加30ml加8ml加8ml，即係2套，即係平均到998。你自己上網睇下賣幾錢，而且個風評係好到不得了。呢一支嘢你買咗翻去，事實上係可以頂替晒你太太、你女朋友、你媽咪全個台面上面嘅所有 lotion 啊、cream 啊、化妝品。當然佢哋唔會啦，因為嗰種習慣性啊嘛。但係個效果係得嘅，絕對嘅白淨，絕對嘅緊緻，絕對嘅去皺，絕對嘅護髮，絕對嘅係抵禦 UV， 我哋好撚神奇嘅，唔講你唔信啊！好，休息一陣，我哋休息一陣做埋最後一節，仲有2張，咁啊去買啦，再睇啦。呢個要講啊，各位網友，我喺台灣度見到呢隻嘢，係嗰個有長效片，含口服嘅。就有少少唔同，包裝一樣，就賣170-180蚊咯。OK， 不過係3粒裝，咁但係我喺度計，咦，3粒裝6粒嘅，咪300幾？咁我如果拎到翻嚟嘅，我飛起啊上件，我咪賣平啲，大家有着數。咁我唔好講咁多，我哋要試先。呢個世界上原來果然有1分錢1分貨嘅嘢，真係冇辦法。同一個其實老實講，你同一個盒包，即係同一個廠，佢出2個唔同包裝咧，都係有啲咩嘅。我細緻睇咧，佢咧就冇咗嗰個 lasting and powerful 個 powerful 嘅。大家要明白 powerful 係乜嘢 ，lasting 係乜嘢。嗱，上次咧嘉賓上嚟咧喺你個節目度，佢有冇講及佢用呢一隻嘢嗰個效果咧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就唔使用啦。不過有時我貪得意，點解咧？我要試下。即係我買啲嘢俾人，我都要試下㗎。屌你老母閪！屌你啊！哇！屌你閪佬落咗埋地，即係拳打廣東一省。好，嗰隻腳踢蘇杭二州。嗰隻啊！屌你老味，唔係講笑。屌你老味，喂，講真，我擺翻個咪先。即係一般咧，我哋如果你話年紀唔係太大啦，太大嘅朋友啊冇辦法啦嚇。其實咧，我都建議大家。真係唔使，你食完第一盒咧6粒連續6日食咧，跟住唔使點食㗎啦。如果喺嗰個幾個月入邊咧，應該行事前，我諗2粒鐘得㗎啦。佢懟1粒，好撚奇怪嘅喎。上燕
講啊嘛。我問你有冇試過先？係啊，佢老公試過。佢唔會令你戇鳩鳩嘅喎，好奇怪喎。但係咧一接觸異性咧，當然啦，你接觸同性，如果你同性戀都得㗎。屌你老母閪！佢就屌你老母，真係豁然開朗，勃咁樣樣嘅喎而且嗰種罪啊，嗰種罪啊，大家要明白嗰種罪啊，即係你感覺到下面佢係罪住咁樣啊！屌你老母！即使個腦冇邪念，甚至乎喺度念心經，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，你都係罪忍住喎，咁撚神奇嘅喎但係咧又唔影響到呢個感官喎，所以呢個真係冇得頂嗱。之前咧的而且確我哋出現過一個一批咧冇咁強橫嘅貨，但係經過我哋呢一批咧長效片再出啊，個口碑在度嘅時候咧，咁我哋當然又上翻嚟啦，銷售仍然係啦，799啊，我都唔記得咗，799一盒，3盒就2200蚊，咁啊真係都平咗好多㗎啦，係嘛？咁冇得送啊，對唔住咁啊當然啦，喺我哋本場咧，關於呢啲產品咧，仲有好多㗎，譬如我哋嘅黃精片啦，記住啊，大家記住啊，黃精片啦，我哋嘅精氣神啦。我哋嘅海狗丸啦，我哋嘅日本馬卡啦，我哋嘅東格亞里馬卡咖啡啦，勃啦，哇好多類似呢啲精品，同埋 Swamp 嘅 BB 啦，係啊，好撚堅嘅，唔係咁事實上有需要就要食㗎啦，冇辦法㗎。OK，佢講真啦，一般我哋真係面對即係都好似男人，舉而不堅，堅而不久。佢而家起碼你舉而堅先，久唔久我哋講自己嘅啫，同埋嗰個對方嘅啫。其實大家唔使追求個久嘅，真係唔好諗住屌你諗狂屌佢4粒鐘啊，嘥氣啊，死人㗎！你真係咧足夠嘅老 man 皮，錫下搞下摸下，基本上咧一般嚟講咧，佢個興奮度夠啦。其實咧係嗰10分8分鐘嘅啫，屌你諗你睇撚埋嗰啲鹹戲鹹書，屌你諗咩狂屌4個鐘？呢個世界上可能有咁嘅人嘅，但我唔覺得有咁嘅女咯。屌你邊4粒鐘啊，大佬，4分鐘都耐啦，係嘛？休息一陣。阿 Jody 話嗰套產品用到皮膚敏感，你係邊咩產品啊會用到皮膚敏感咁奇怪 ？OK， 好啦，有啲網友話喂咁啊邊個咩啊河馬起唔起？即係唔好用講嗰啲，屌嘥氣啦！喂問心一句，你唔好講譚慧珠又成，我就講河馬。好，唔係以前嘅河馬，就係講而家嘅河馬。依家講，就講而家河馬。老實講。你諗下，你邊個會想屌佢啊？除咗可伯之外，啱唔啱啊？但係我頭先講嘅係想屌佢，同你屌唔屌得落係兩件事。老實講，如果你食咗我哋嘅黃精片、勃等是哪一樣產品，當然啦。如果你用埋我暫定唔一講，頭先嗰啲口服嘅，仲有噴嘅，係嘛？星龍王同埋星龍水啊 ，OK， 你硬。跟住就係而家嘅河馬，唔好講以前懷疑 AV 嗰個，嗰隻手兜住你，兜住邊度？條賓州。你唔使答我，你唔使喺度打2，大家心中有數，你屌唔屌？真問心一句啊！有邊個未試過屌豬閪啊？問心一句即係我梗係未試過，因為我唔出去玩啫嘛。咁 anyway 啦。咁嗱，我要去食飯啦，唔好做咁夜啦。咁大家繼續呢幾日咧，繼續上嚟買嘢。而喺而家呢個環境咧，大家真係要好小心。OK，去安排自己一切咁當然啦，有一樣嘢係仍然要繼續堅持去做嘅，就係上嚟俾你頻道買嘢。OK，好，咁星期2再見，拜拜。